撞鬼你啊！點解又係山路嚟㗎？我仲未入油添啊，仲死啦！你又玩我咩你？啊！哇！你咁急啊！我真係撞鬼你啊！喂，你真係俾條路嚟行下好唔好啊？我真係頂得你少啊！喂，有冇大車停喺旁邊嘅咧？有大車停喺旁邊，證明我部車可以行。喂，我去到邊度啊？到我發華子嘅。我冇行錯路啊！我撞鬼嚟啊！呢度咩地方嚟㗎？唔好咁玩我啦！哇！真係有個發華子喎，大佬，要發華子喎！玉澤靈廟喎，喂！我去到咩地方啊？我唔睇旅遊點啊！哇！啲路使唔使咁啊？咁啊似樣啲。喂，仲有45分鐘喎呢路。唔好玩我啦！唔好玩我啦！或者要食翻餐燒肉先得，我咁啱啊！嗱，我又唔敢行佢樓啊！而家轉彎。我要直路先爬到頭㗎。咁嘅線出嚟，你真係嗱，我好睇旁邊咧，佢有嗰啲車咧有冇大 van 嘅？如果佢旁邊有大 van 嘅車咧，咁我條路咧就應該行得到嘅。但係如果旁邊全部都係嗰啲輕卡咧，咁真係大鑊啦！又嚟呢啲咁嘅嘢啦。行駛200米之後轉右。我知啊，得一條路㗎嘛，轉乜鬼啊轉？得一條我可以行得嘅路，你話轉乜嘢啊？轉右。呢條係咩路啊？唔好玩我啦！40幾分鐘啊，大佬！
車又高啊嘛，咁我又租噶嘛，真係麻鬼煩啊！真係左睇右睇啊嘛，開開心心出去嘅嗰啲叫做旅遊啊，有壓力嗰啲叫做攞苦嚟辛啊！你啊！我仲要睇住可唔可以揩翻部車噶嘛？哇！你真係想我死啊！你真係行呢啲咁嘅路真係點啊？冇得翻轉頭噶喎！翻轉頭而家十零分鐘，再向前係20幾分鐘，咁即係點啫？哦，唔係啊，40分鐘去向前，翻轉頭可以揾位掉頭啊！有工廠即係大車可以行到。日本仔嗰啲車工廠咧，行得，佢呢部車好大嘅一部車，咁 OK 啦。咁我嘅心都闊啲，好似呢啲咁嘅路咧 OK 嘅，反而仲冇人喎，仲好添，仲限40。咁啊，睇下日本仔嘅咁又呢個時代要政治正確啊，唔可以講日本仔啊，要講日本人啊。攬埋就歧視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咁我睇下日本人嗰啲鄉下生活咯，佢而家鄉下啲人都出晒城市做嘢，淨係鄉下剩翻啲老人家多咯。咁度一樣㗎啦，城市化咗。行駛200米之後轉右。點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富士山嗰邊。唔敢望，唔敢睇。轉右。點轉啊？你有路俾我轉車㗎？哇！真定假啊？有大貨車，喂，你真定假？轉到我暈晒咯喎！你有富士山嗰邊，哎呀死啦！又行一條路添。呢啲咁嘅路咧就死硬嘅喺呢度。會車前面冇嘛，而家農忙季節，又唔係，你做啲低段路啫。哎呀，真係有車嚟啊！老闆。